荒誕的故事，偏偏有感應追溯一些暗示。問問事情怎會開始，又問問事情怎會終止。千次計中計推理的冷靜，天天有新變遷發生天注定。事事及時總靠機警，未尋事實未定，變局處境。是與非壓心虛的雙眼似閃避，步步見機，最終他的痛悲慢慢拼起。落雨起，太避忌，花樣太多，偏歪曲結果。有一些感應出錯，求誰聽清楚，查探內幕。花樣太多，偵測花樣更多，條理分析一切識破，迷惘清晰之間不算太傻。爺，咁快到嘅？我點啊？ finish 啫喎。有咩發現啊？死者嘅死因咧係俾利器插穿左後頸頸椎嘅大動脈，引致大量失血致死。由傷口嘅闊度同深度去推測，兇器會係嗰位工人所講嘅開信刀嘅 possibility 好大。誒，朗哥，不如試下通靈感應啊！就喺呢度啊？係啊，新鮮滾熱辣啊嘛！嚟啊，揸住啊！好似瞓着咗喎。係咯，企喺度都可以瞓覺㗎。點啊？睇到啲乜嘢啊？冇反應。唔緊要，想唔夠 power 啫。不如試下實物啦。嗱，我相信入去攬住條屍，可能啲 power 會勁啲咧。喂，過嚟啊，過嚟啊！冇用㗎。如果真係有通靈感應嘅話，唔好話摸住死人嗰張死人相啊！只要係死者任何一件物件，我都可以有㗎。點解偏偏喺呢個時候我會冇晒通靈感應先得㗎？你係咪玩嘢啊？朗哥啊，你冇晒通靈感應，會唔會殷向榮今次係冇冤情咧？唔明喎，點解會冇冤情啊？傻豬嚟㗎！如果咩燈英真係兇手啊，兇手都捉咗落，做咩仲要通靈俾朗哥啫？你講乜嘢啊？但又或者係咁啊？咩燈英不嬲都釘死阿殷向榮，殷向榮咁鬼憎阿咩燈英啊？或者佢死咗都想揾阿咩燈英嚟陪葬，特登唔通靈俾你咧？都唔係話冇可能㗎喎。就算咩原因都好啦，我而家冇晒通靈感應，我點樣可以救到晶晶先得㗎？你以前啊，咪成日話自己係神探嚟嘅，而家唔通冇咗啲咁嘅通靈感應，你就唔使去查案啦咩？係啊，我一上天啊，俾個機會你 show call 你咧。你哋又講得啱喎，就算我冇通靈感應，憑住個偵探頭腦，我都一定可以幫晶晶洗脫嫌疑嘅。你傻咗啊？俾邢晶晶保釋，佢係殺人犯嚟㗎。到目前為止，晶晶只係一個疑犯，冇人親眼見到佢殺殷向榮㗎。弊就弊在人證物證都顯示佢嫌疑最大咧。我哋根本就冇足夠嘅證據，點落 charge 咧？冇足夠證據去揾喎，呢啲係你嘅責任嚟㗎嘛 ，Hugo。我知道你同邢晶晶個關係。假如你認為 handle 唔到呢單 case 嘅，我隨時可以換人嘅。王 Sir，你放心，我會公事公辦。Good。呢單 case 咧，而家已經送咗過去律政處嗰邊研究㗎啦。一有足夠證據就會落 charge。至於邢晶晶係咪有殺人，咪等法庭去判咯。于 Sir， 究竟想扣我扣到幾時啊？晶晶，唔好講。坐低先。做咩啊？你揾我做通靈感應啊？連你都唔信我，以為我真係殺咗殷向榮啊？我冇懷疑過你係兇手啊！咁你頭先又？因為殷向榮喺死之前，你曾經接觸過佢，
如果佢發出個死亡訊息，一定會附咗喺你身上。我想接觸下你，睇下有冇通靈感應。咁你見到啲乜嘢啊？冇啊！我諗我已經冇晒通靈感應。點解會咁㗎？我都唔知啊！我接觸過好多殷向榮嘅物件，但係都冇晒通靈感應。咁你點知道我真係冇殺到殷向榮啊？你份人平時都係衰衝動啫。你憎殷向榮咁多年，如果你要殺佢，使唔使等到今時今日啊？而且你自願做警察，無非都係想將殷向榮呢一啲咁嘅衰人繩之於法啫。試問你又點會知法犯法去殺佢先得㗎？不過你放心，我雖然冇晒通靈感應，但我一定唔會放棄，我會幫你洗脫呢個嫌疑嘅。我信你啊！你唔好誤會，我幫你係因為基於我哋係朋友同埋同事，而且破案係我身為警察嘅職責嚟嘅，我冇其他嘢嘅。咁好啊，咁我就等你呢個神探嘅消息啊！輝 Sir， 你係京京上司喎，你冇理由唔辦得事嘅喎。細伯母，我哋都會想辦法幫阿 Madam 㗎。係啊，朗哥你已經去咗重案組了解案情㗎啦。於 Sir 翻嚟啦！阿朗，伯母，你咪見到晶晶啊？頭先我哋喺重案組啊，佢係都唔俾我哋見佢，又見唔到 Hugo。你見過晶晶啊？佢點啊？有冇收到啊？家姐冇俾人嚴刑不公啊！你哋放心啦，晶晶而家暫時冇事 ，DIE 部門同埋重案組都徹查呢一單案，我諗晶晶好快會洗脫呢個嫌疑㗎啦。各位 DIE 個頭費水啊！殷向榮呢單案咧有咩回應咧？無可奉告。係啦，據聞邢晶晶之前曾經有個蓄意傷人嘅前科，唔知係咪真嘅咧？無可奉告啊！我哋仲查過咧，邢晶晶同殷向榮咧曾經有個過節嘅喎，係咪嘅咧？咧警方嘅內部網頁咧，邢晶晶係叫做變態女魔警，有冇啲咁嘅事啊？你哋知變態啊！我個女好人好姐，絕對唔會係殺人兇手嚟㗎。喂，唔好影喎！你話你真係做乜喺度啊？晶晶做嘢咁有原則啊，佢點會殺人啫？會唔會係晶晶想警惡懲奸咧嚇？因為呢個殷向榮咧實在太衰啦，咁佢就要替天行道咯。你知啦，個人嬲起上嚟，好容易失控，乜都做得出㗎嘛。查姨啊，你又是亂咁講嘢啦！我話今次晶晶啊，一定係做咗替死鬼係真啊！啊呢樣嘢我又唔明嘞喎。阿朗已經同人哋分咗手㗎啦嘛，而家又咁落力查呢單案，查到屋企都唔翻，邊度搞乜咧？有幾難明啫？咪只因為阿朗對人哋餘情未了咯。係就好啦，晶晶咁好嘅女仔，可遇不可求嘅。就算今日開始我唔瞓覺啊，我都要救翻Madam英。一定要幫Madam洗脫嫌疑。當然啦。我只冇瞓覺啊，我連妝都冇化翻嚟㗎。朗哥，於 Sir，朗哥，於 Sir，喂，哇，天光㗎啦！於 Sir，你尋晚唔係通宵去睇晒嗰啲 file 啊嘛？冇啊，睇下單 case 有啲咩口供啊，咩嘅資料可以查到啫嘛。咁你查到啲咩，於 Sir？查唔到啊！如果唔係，我都唔會瞓着覺啦。係啊，咁死啦，連朗哥都查唔到嘢，咁我哋有啲咩做啫？唉，我都係化翻個妝先。DIE office，我係咩話？你哋揾到 ？OK， 唔該晒。輝 Sir 揾到兇手啦！揾到就揾到，不過係揾到把兇刀啫。呢把開信刀係今朝早一個食環署嘅清潔工人喺殷家大宅附近嘅垃圾桶發現。由於佢睇到新聞，知道殷家發生命案，所以報警。我好辛苦先喺證物房嗰度借到出嚟㗎，你試下睇下有冇反應。都係冇反應。醒 Sir，你覺唔覺得好奇怪 ？PTU 喺殷氏大宅進行咗地氈式搜查，都揾唔到把兇刀，而家竟然俾一個清潔工人揾到。呢一把兇刀究竟係真定假㗎？馬華姐份 report 咧就寫得好清楚，開信刀刀身嘅闊度、深度同埋鈍角，同殷向榮頸後嘅傷口係完全吻合。馬華姐仲做咗個血型同埋 DNA 嘅快速測試，證實咗刀上面嘅血型同 DNA 係屬於殷向榮嘅。最可惜嘅係我哋揾唔到指紋，亦即係話唔知道真兇喺邊度。把兇刀上面冇指紋，個兇手可以有時間將啲指紋抹走，但係就唔將啲血抹走。佢咁做會唔會有啲咩蠱惑咧？幾蠱惑嘅兇手都一定會有破綻嘅，例如呢一把兇刀出現就係破綻啦。點為之破綻？你諗下，晶晶喺案發之後就俾重案組拘捕，佢點可能
喺 PTU 進行地毯式搜殺之後，仲有時間將把兇刀抌落垃圾桶。你意思係話把兇刀係個真兇專登攞翻出嚟，等我哋有足夠嘅證據正式起訴晶晶？第一個破綻已經出現咗，我相信會有更多嘅破綻會繼續出現。我驚我哋冇時間啫。律政處嗰邊講到明，呢2日之內揾唔到證據證明晶晶清白咧，就會正式起訴佢。所以我哋一定要同時間鬥快。晶晶可唔可以甩身，就要靠我哋。兩位阿 Sir 啊，大少話冇嘢同你哋講咯，叫你哋唔好再煩佢啊！我哋今次嚟，除咗想見你大少之外，仲有啲好重要嘅嘢問你。你哋仲有咩問啊？我知道嘅都講晒啦，你哋走啦，我要翻入去做嘢㗎。阿好姐，而家係人命關天㗎，乜你真係唔想你二少啊俾人殺呢件事做啲水落石出嘅嗎？阿 Sir 啊，我幫人打工㗎咋，我真係幫唔到你哋咧。咩話？幫唔到我哋定因為唔想幫啊？嘿，睇你都係身有屎㗎啦，唔好講咁多，跟我翻警局慢慢再傾啊！冇啊，冇事，阿二少嘅死唔關我事㗎。唔關你事。嗱，一係咁啦，你將嗰日發生嘅事清清楚楚咁講多一次啊！又要講啊？咁好啦，嗰日咧，老爺同太太一早就出咗去酒會啦。我見阿 Madam 走咗，以為冇事㗎啦，就翻入廚房執埋啲手尾。點知大少又走入嚟叫我煮即食麵喎。你正話你大少又再嚟叫你煮即食麵，乜佢之前嚟叫你煮過一次㗎啦咩？係咁嘅，之前咧大少入嚟廚房話見肚餓，叫我煮個即食麵俾佢食。嗰陣我已經話俾佢知廚房冇晒即食麵啦，咪整咗份三文治俾佢食咯。點知過咗唔夠1個鐘啫，佢又走嚟叫我煮即食麵喎。你話係咪搞嘢啊？可能係貴人善忘，唔記得咗啩？你哋有養狗嘅咩？唔見隻狗嘅？哦，隻狗咧係大少之前養嘅，二少收尾唔小心車死咗佢，咁啊大少又唔俾我哋抌咗間狗屋，咁啊留低咗喺度咯。隻狗啊，寫成半年㗎啦，嗰間狗屋仲留翻喺度，真係人狗情未了啊！唔該，殷向光先生係咪住喺呢度㗎？係啊，咩事啊？阿殷生同我哋公司訂咗個 HiFi 兒童機，咁家陣送貨嚟，麻煩你同我簽收啊！哦。哇係，個 HiFi 兒童機都要專人送貨，呢個兒童機一定好貴重定啊！殷生係我哋公司嘅熟客嚟㗎，佢對 HiFi 不嬲好高要求嘅，聽少粒音都唔得㗎。呢個耳筒係極品金耳朵，好搶手㗎，唔單止要外國直接訂貨，仲要等成個幾月先至有貨添㗎。唔該。哇！買個咁嘅耳筒等成個幾月，俾着我啊，唔聽好過咯。喺度幾好嘛？你唔係有啲咩壞消息想話俾我知啊？唔係。咁咪好咯，冇壞消息即係好消息啦。尋日咧，我撞翻個大學同學，佢同我講啊，轉咗律師樓度做。佢哋嘅大狀咧，最擅長打呢類 case 㗎。我幫你換律師啊！唔使啦，我而家個都幾好啊。佢哋告你謀殺啊！你着緊啲得唔得啊？我根本就冇殺人，我總唔信單憑啲表面證據可以告得我入啊！有冇見過子朗啊？算啦，當我冇問過。嚇！你知邊個係真兇？咁究竟邊個先係真兇啊？大家唔好咁心急住，聽下我同正義喺殷家工人阿好姐度攞到啲咩料先。我哋問多幾樣嘢。第一，殷向光咧對 HiFi 要求咧就好高嘅，咁就算咧 HiFi 嘅耳筒咧，佢都要喺外國訂翻嚟。第二，殷向光同好姐發現殷向榮屍體之前，殷向光曾經去過廚房叫好姐煮個即食麵俾佢食。第三，殷向光同隻狗嘅感情咧就非常之好，隻狗咧死咗咁耐，嗰間狗屋佢都唔願意抌。點解我聽唔明嘅？你頭先講嗰幾樣嘢同件 case 有拉更嘅咩嚇？正義未講到重點啫。唔通你懷疑係殷向光殺死殷向榮嘅？既然我哋相信咩燈英唔係殺人兇手，殷向光同埋工人阿好姐入去發現殷向榮嗰條屍體，短短幾分鐘裏邊，仲有冇人入去殷向榮間房裏邊將佢殺死？你單憑呢一點就懷疑殷向光同殷向榮嘅死有關？係同正義講嘅第一點有關。正義同大家講下殷向光點解要訂嗰對 HiFi 兒童機。根據嗰個送貨工人所講咧，殷向光喺半個月之前打電話去佢公司，就話佢自己嗰對金耳朵 HiFi 耳朵又打爛咗，要重新訂一對新嘅翻嚟。
如果我冇記錯，殷向光曾經講過，話喺案發當晚，佢喺房裏邊戴住個耳筒聽音樂，所以就聽唔到喺書房裏邊晶晶同殷向榮發生爭執。嗰條咩金耳朵爛咗啫嘛，可以買個另外一個 headphone 聽音樂㗎。誒，美人，嗱，如果你用嗰啲名牌化妝品用晒，你會唔會求其揾啲易打綠嘅化妝品打喺塊面度 No， 一搽爛咗塊面點算啫 ？No， 殷向光點會求其聽一對耳筒機聽爛自己耳仔？但係咁樣都唔可以代表佢係殺人兇手㗎。咁就要同阿正義講嘅第二點有關。正義仲記唔記得高人講過啲乜嘢？阿好姐話咧，其實嗰晚冇耐之前，殷向光咧就去過廚房，就叫好姐煮咗即食麵俾佢哋食。但係好姐曾經同佢講過，話廚房咧已經冇晒麵啦，而且仲整咗份三文治俾佢食添。但係過咗冇耐，殷向光又去叫阿好姐整即食麵過去食喎，大家咪覺得好奇怪咧？你係懷疑殷向光第二次去廚房，只係想揾個藉口叫好姐同佢一齊上書房，發現殷向榮條屍？冇錯。佢就係想好姐同佢製造不在場嘅證據。佢點解無啦啦殺死佢細佬咧？呢一樣就同正義講嘅第三點有關。正義同大家講下殷向光嘅狗 Ricky 係點樣死嘅。據工人所講咧，殷向光嗰隻狗咧就係殷向榮喺車房開車嘅時候唔小心撞死嘅。唔係嘛？為咗隻狗殺人？阿好姐話殷向光呢隻狗係佢阿媽生前送俾佢，有成7、8年嘅感情，同佢嘅感情係好深厚。咁我記得啦，殷向榮上次俾人假扮綁架嗰陣，有個工人唔小心整爛咗狗仔嘅相架，當時殷向光嘅反應真係幾大。為咗隻狗有咁大個仇口，喺殷向光嘅眼中咧，呢隻唔係普通嘅狗，係佢唯一嘅朋友同埋親人。而且殷向光同埋殷向榮佢哋唔係親生兄弟，平時已經積埋唔少嘅仇口嘅，再加上隻狗俾殷向榮車死咗，就形成咗一個嘅計時炸彈啦。而晶晶今次呢件事就啱啱好俾咗殷向光一個爆發嘅機會。咪住，余 Sir， 你講咗咁耐，都只不過係你一廂情願嘅推理喎，始終都仲未有啲咩真憑實據喎。本嚟就冇嘅，不過呢個殷向光真係精一邊，為咗要嫁禍咩燈英，佢竟然攞翻個兇刀出嚟。大家嚟睇下，開信刀嚟開信，佢係冇護腕嘅。如果將佢用嚟殺人，用力過猛嘅話，係好容易將隻手界傷。當日我哋去到殷家，的確係見到殷向光右手手掌嘅受傷。啊，不過唔係，但萬華姐話驗過把兇刀，上面淨係得殷向榮嘅 DNA 同埋血跡啫喎。大家唔好唔記得，殷向光同殷向榮係同父異母嘅親生兄弟，佢哋嘅血型有可能係相同嘅，而且佢嘅 DNA 有80%以上相似添。咁我明啦。由於我哋從來冇諗過兇手同死者係有血緣嘅關係，只係將兇刀上面嘅血跡進行快速嘅測試，亦即係話一啲好相近嘅 DNA 未必可以分辨到出嚟。亦即係話，只要喺呢把兇刀上面揾到殷向光嘅 DNA， 咁就可以證明殷向光就係殺人兇手。好嘢！咁我哋幫咩都應洗脫嫌疑。冇錯。喂，嚇，哦，好啦，拜拜。我諗大家失望啦。阿萬華姐話咧，空氣上邊淨係得殷向榮嘅 DNA 咋。唔通我咁精妙嘅推論，最終都係功虧一簣？我話俾你知啊，你走到天腳底，我一樣會捉你翻嚟嘅。點啊？你咪想殺我嘅，一刀插死我咯！你要衰人聽住啊！我總唔信法律制裁唔到你。你喺出邊搞三搞四就好，仲要惹埋呢咁嘅人，搞到嘈冤巴閉。你知唔知道？呢啲係傳咗出去，對我哋殷家聲譽有幾大影響？我搞咩關你咩事啫？慘得個爹哋信晒我，點啊？家下扮大佬管我咯喎！唔該你搞清楚你係殷家咩地位先啦。如果唔係爹哋死都唔肯接間凍肉公司啊，你踎緊街啦，仲喺度阿支阿佐。
其實嗰日撞死隻衰狗嘅時候，我應該撞死埋你嘅。你啲挺人喺呢個世界上都冇乜作用㗎啦。你可以侮辱我，佢其實我好朋友，我唔准你侮辱佢。你提醒咗我啊！你同佢豬朋狗友嚟過，你兩個真係天生一對。你收聲！你哋算點啊？我都告你哋㗎喎！殷向光先生，你涉嫌謀殺殷向榮，而家正式拘捕你。呢就係拘捕令，麻煩你跟我哋返差館協助調查。殷生，而家唔係事必要你講，但你所講嘅每一句説話，我哋會用筆寫低，將來有可能成為呈堂證供。你哋有咩證據話我殺死阿 Pat？你都幾好彩喎，把開信刀整傷咗你隻手，但係喺把開信刀上面竟然冇留低你嘅 DNA。既然係咁，你嚟做咩？我哋開頭極度失望，幾乎想放棄咁滯。嘿嘿，終於俾我哋諗到，除咗喺把開信刀上面可以揾到兇手嘅 DNA 之外，仲有一個地方就係死者殷向榮後尾枕嘅傷口。我哋揾法醫同埋鑑證科嘅同事喺殷向榮先生嘅傷口度再三抽取樣本化驗，經過重複嘅核證之後，終於幫我哋揾到兩組雖然好相近，但係有明顯分別嘅 DNA。其中一組嘅 DNA 當然係屬於死者殷向榮，另一組嘅 DNA 就係屬於嗰個兇手，咪係你咯。點解你要殺死我仔？你冇陰功，你賠翻個仔俾我。阿 Roy 啊，你點解要咁做啊？嗰個係你細佬嚟㗎。佢係我細佬，佢有冇當過我係大佬啊？你唔當我親生仔，我唔介意。你係我親生爹哋嚟嘅，你有冇當過我係你嘅仔啊？喺你心裏邊就只有個叻仔嘅 Fat， 根本就冇我哋蠢仔嘅存在。但係你都唔使搞到殺人咁大劑㗎。阿 Fat 呢種人根本係死有餘辜，我只係替天行道啫嘛，幫我哋解決一個法律制裁咁多人。你錯啊！只要一個人真係犯咗法，法律一定可以制裁佢。Michael， 帶佢走。Yes sir。你唔好走啊！你俾翻個仔我啊！你俾翻個仔我，你個殺人犯！究竟我做錯咗乜嘢？搞到而家咁。姐夫，節哀順變啦，都係嗱一聲打俾阿韓律師睇點樣解件事啦。嚇！件事喎，梗係要搞大佢啦！如果阿嫲話阿 Pierre 唔使做，佢都撲到過嚟啊！係咧，點解唔見咗于 Sir 嘅？于 Sir 佢做咩啊？佢辭職冇做啦！佢辭職唔做警察？我仲未收到佢封信，我只係叫佢放晒啲大假出去散下心，翻嚟慢慢先諗清楚。翻嚟啊？咁咪即係離開咗香港？哇！晶晶，你好靚喎！子晴姐，你唔好笑我啦！晶晶，喂，都就嚟夠鐘行禮啦，唔准入嚟偷皮啊！出快出快，快啲啦！快啲快啲！今日兩位能夠嚟到呢度，相信係經過主嘅指引。呢位弟兄願意將來無論困惱病苦，都同你一同分擔。唔知你是否亦都願意呢？仲使問嘅？梗係願意啦 ，Honey。
係睇張相咋，仲以為係你哋兩個結婚啊！你睇下新娘新郎啊，都唔夠你哋搶鏡。邊係咧？我話正義啊，邊有 Pierre 咁靚仔啊？唔緊要啦，只要你靚個美人咪得咯。啊！你幾時變得咁口花花㗎？啊，子晴啊，講真啦，你哋兩個咧好應該快啲結婚啊！等我呢個做姑媽嘅咧就了咗件心事。蘭姨啊，我諗結婚嘅嘢都係等細佬翻嚟至再算啦。你嗰個寶貝細佬啊，失驚無神走咗去成半年啦！萬一佢呢一世都唔翻嚟啊，咁我咪唔使旨意睇到你哋拉埋天窗。姑媽，你冇陰功啊！你話你個細佬，你唔聽咗個狗叻過你？你打我！係，我要怪醒你啊！當年啊，你為咗錢跟人走佬，抌低正義唔理。依家你知道你個寶貝仔殺咗人啦，你就嚟認翻正義，想呃正義，幫你救翻你個寶貝仔。好彩，正義佢仲識得分啊，乜嘢係青紅皂白啊？如果唔係，我問你啊，你點對得住正義？我關鬼你事！你講乜嘢？你個癲婆你癲夠未啊？嚇！你係咪嫌而家出醜出得少啊？同我捉緊翻去，翻到去睇住佢食藥啊！唔係一陣就唔知發咩神經啊！係咯係咯，哎呀你個仔唔死都死咗啦，喊都無謂啊！大庭廣眾無謂衰俾人睇啊！扯啦扯啦，扯啦扯啦！所以話咧，做人啊，千祈唔好行差踏錯。如果唔係，一失足蝕千古恨。其實佢都好可憐㗎，突然間冇咗個仔。放心啦，正義，姑媽咧唔係咁矇塞嘅人嚟嘅。佢而家病成咁，話晒啊，攬個床頭都係父母。你得閒嘅就去探下佢咯，盡下做仔嘅責任。真係嘅，多謝你啊，姑媽。正義，咁咪好咯。好心你就快啲揾翻個女朋友啦，費事啲親朋戚友成日圍攻我哋啊，要我哋復合啊。Sorry 喎，我而家又覺得單身都幾好啊，咁我又未有 target 咧。嗱，你想塞住你把口咧，就早啲全力出擊，結婚生仔。我點樣全力出擊啊？我都冇 target。做咩啊？仲掛住個古靈偵探啊？冇啦，人哋個心都冇我。嗱，呢個好啊，俄羅斯特產許願娃娃，我見個手工咁靚咧，特登買俾你㗎。哇，你都幾有閒心㗎喎，成日買埋晒啲咁嘅嘢俾我嘅你。OK 啊 ？OK。喂，唔怪得知啦，我阿爸阿媽成日要我哋復合啦，成日買啲咁嘅嘢俾我。你唔係唔要啊嘛？唉，要啊要啊，多謝晒。夜啦，快啲走啦。嚇，走。送俾你㗎？係啊，咩俄羅斯許願娃娃喎？呢排喺邊做咩當我細路女咁樣？家姐啊，你覺唔覺得 Hugo 哥變咗啊？以前佢送親俾你咧，全部都係名牌，但係而家咧全部都係民間工藝，一啲都唔知佢性格。OK， 終於到我哋 DIE show calling 嘅時間啦。Are you ready? Yes sir. OK，show time。報告 Madam，根據你俾嘅資料，醒 Sir 講嗰間精品店根本唔存在。報告 Madam，我已經問咗好多間民間手工藝嘅鋪頭，發覺冇一間有齊咁多精品嘅鋪頭。報告 Madam，我已經上網 check 過㗎啦。醒 Sir 所送俾你嘅民間手工藝裏面包括嚟自中國南方嘅古玉，嚟自北方嘅蒙古刀，仲有葡萄牙嘅公雞、希臘嘅女神像、日本嘅赤鬼石像，嚟自俄羅斯嘅許願娃娃，最後仲有我哋費 Sir 嘅鄉下嘅蘇格蘭四葉草。四葉草唔係電視台嘅咩？呢一啲嘅手工藝咧，全部都有一個共通點嘅，就係可以幫人消災解難、保平安嘅吉祥物嚟㗎。Madam，呢期你好黑咩？無啦啦醒 Sir 咧買咁多吉祥物俾你嘅？就係咁先要大家幫手查下，
哇，不愧係 DIE 喎，幾有效率㗎喎。梗係啦！如果你哋個個唔係咁醒啊，上頭啊唔會咁快決定解散 DIE， 跟住調翻晒你哋出去啊嘛。係啊，你都唔知啊，經常打幾次電話嚟啊，我幾時離開 DIE，我有幾個節目等緊我錄影啊。 9成9我揾你扮不顧啊！誒，我都係喎，我舊嗰班阿頭啊，問我幾時可以調翻佢部門喎，我而家都唔知點揀啊。嘿，我話簡單得多啦，Madam 去邊咧我就去邊。啊係啊 ，Madam 話時話啦，阿醒 Sir 買咁多啲咁嘢俾你，當中咧一定有啲古怪。講真啦，又真係有啲古怪㗎，久唔久一件就話啫，keep 住咁送喎。佢嘅語氣咧咁熟口面嘅。乜你一個要搞咩喂？成家俊，家陣唔係事必要你講，但係你講嘅嘢，我哋會一一記低。作為將來秋後算賬之用 ，understand？ 你又唔明，不過你哋想知咩？我問你，你究竟係咪仲係中意咩金英？有冇趁余 Sir 唔喺度，喺度乘虛而入，乘人之危，橫刀奪愛？我點會啊？點解你無啦啦仲送埋晒啲古靈精怪禮物俾佢？我唔係係有不軌企圖。你係咪有咩瞞住咩金英？你唔講，一定有不可告人嘅秘密。攞好重殺招來！你哋講完未喂？到我講未啊？講。啲嘢唔係我送俾晶晶嘅。咁係邊個？我唔講得㗎。唔講打到你講。其實咧，啲嘢全部都係于 Sir 寄翻嚟，託我送俾晶晶嘅。Sir 寄翻嚟，報告 Madam，任務完成。就係咁啦，細佬之所以走咗去，其實唔想害死晶晶你嘅。佢真係傻啊 ！Sorry 啊，佢叫我唔好話俾你聽㗎。阿朗佢唔係連呢啲嘢都信係嘛？咁就寧可信其有，不可信其無啦。萬一小儀佢講嘅嘢係真嘅，點算啊？咁你哋知唔知佢而家喺邊啊？唉，呢半年裏邊啊，佢就係寄過啲明信片翻嚟咋，佢都冇講過自己會去邊。啊，唔係喎，尋晚 Minnie 喺美國打長途電話翻嚟，佢話細佬啱啱去揾過佢喎。咁咪即係話佢而家喺美國咯？咁又未必喎。阿 Minnie 話咧，佢臨走嗰陣時咧話佢要去加拿大探咩朋友咁喎。咩朗加拿大有朋友咩？啊，我真係冇聽過佢話加拿大有朋友喎。咁佢去加拿大做咩咧？你都唔知我幾戇居，我明明中意佢，又唔夠膽同佢講，我仲戇居到叫佢返去嗰個男人度。既然錯都錯咗啦，你估有冇可能將錯就錯啊？恭喜晒！哇，朗朗你好靚仔啊！你記住袋起佢啊，第時見到張相即係見到我噶啦喎。咁我希望你冇決定錯，我又冇揀錯啦。我終於知道子朗喺邊啊！多謝你啊！百厭鬼點啊？投胎做人未啊？如果有機會投胎做人咧，下世做人要醒目啲啦。沖涼嗰陣記得開翻隻氣槍唞下氣啊！你就好啦，有機會可以從頭嚟過。我呢半年又過得慘啦。原來要忘記一個你自己中意嘅人真係好辛苦。有時喺度諗，唔通我真係唔可以同佢喺埋一齊？我真係要孤獨終老？你隻污糟貓污糟邋遢，惹晒啲蛇蟲鼠蟻，跟住死都死得唔安樂啊！于子朗，晶晶，你點會嚟呢度㗎？你唔記得我同你講過，你去到邊度我都會揾到你嘅咩？你又會識得嚟呢度揾我嘅？其實加拿大咁大真係好難揾㗎。不過有一次我見到你同小儀去玩攤位遊戲，贏翻嚟嗰個公仔，我突然間醒起，你同我講過話小儀嚟咗加拿大之後先死嘅喎。咁你嚟到加拿大一定會探佢㗎嘛？我一揾到墳場地址，咪即刻飛過嚟揾你咯。你仲嚟揾我做咩啊？我哋都分開咗咁耐咯。你唔使再呃我啦，我知道晒小儀同你講過啲咩嘢。你知道晒啊？你更加唔應該嚟揾我啦。我知啊，我知你驚我跟住你會害死我啊嘛，我就嚟話俾你聽，我唔驚啊。依家係我驚啊！
我唔可以淨係諗住要同你喺埋一齊，眼白白睇住你有啲咩不測我都唔理噶嘛，你明唔明啊？我淨係知道可以同自己中意嘅人喺埋一齊，就算1個鐘頭我都好開心好滿足。黨啊，你俾我陪喺你身邊啊，我唔會後悔噶。我唯一後悔嘅就係嗰日你同我講分手，冇問清楚你點解，我冇盡力挽留你。你知唔知冇咗你喺我身邊日子，我好辛苦，好唔開心啊！你講得啱嘅，只要2個人真心相愛，就算過得一日得一日啦，最緊要大家開心啫。你講真㗎？都係最老土嗰句，不在乎天長地久，只在乎曾經擁有啊嘛。阿晶兒啊，哇！啲菜咁正咧，都係4000幾蚊圍咋，一於喺度擺啦，唔使周圍試啊，格價好煩啊！我冇所謂啊，不過喂，你做乜嘢啊？扮晒嘢啊嚇！而家講係細佬同晶晶擺酒啊嚇，真係白晒魚。嗱，講啊又講啊，如果你2個想夾埋一齊擺咧，親家唔會介意嘅。有乜所謂啫？多個人多對筷子啫嘛。喂，唔係喎，真係計落有錢賺喎！嗱，大家一齊擺酒，啲親朋戚友都係嗰班啫嘛，但係我哋收禮收雙份啊！哇，估唔到仲有人喺數口同你有得揮啊！嗱，講真啊，如果唔係晶晶去加拿大揾到阿朗咧，我哋2家人都唔會坐埋一齊咁開心啊嚇！咁啊係啊，當初我以為佢哋散緊㗎。佢哋啊之前發生咁多事啊，睇怕呢次啊打風都打唔甩啊！哎呀，大海啊，咁多年冇見，一見翻，估唔到仲係親家添，有翻杯，有翻杯。喂，睇我靚唔靚？哇！邊有人着婚紗靚到咁樣㗎？早知係咁，我晨早啊娶鬼咗你啦！你幾時變得咁蠱惑㗎嚇？我點會有蠱惑啊？我性格忠實，講親都係真話嚟嘅。你仲好講喎，嗰時你話我哋喺埋一齊咧就會害死我喎。我哋都翻咗嚟幾個月啦，又唔見有事，連我做嘢嗰個兇殺組啊都水靜河飛，天下太平，拍烏蠅咁啊！你都唔知係咪呃我啊嗰時？係都係小儀呃你啫嘛，關我咩事喎？你講笑咋？講真啦，如果唔係佢咧，我哋都唔會喺埋一齊呵。咁樣我哋咪要請埋佢飲，咁我哋餐戲就即係揾鬼飲啦！唔好講笑啦，阿爸阿媽等緊我哋啊，換衫啦。好，快啲，我幫你，咦？小心！喂！啊！攞隻手嚟啊！喂，你做咩無啦啦喺個街度拎支戒指出嚟啫？嚟啊，戴嚟睇下，等唔切啦！戴戒指啲嘢要行禮結婚嗰時先戴噶嘛。係戴唔戴啊？你唔戴唔好後悔啊！好後悔，好後悔，好後悔！大好英，恰靚仔。喂，晶晶！咩？你追我做乜先得㗎？恰靚仔。喂！晶晶，小心啊！哎呀！
我真係唔係好明啊！小儀佢明明話過，我哋兩個喺埋一齊，死嗰個會係我，點解會係你㗎？你冇抌低我唔理啊！你聽唔聽到啊？唔通我真係唔可以同佢喺埋一齊？我真係要孤獨終老？你隻污糟貓啊，引晒啲蛇蟲鼠蟻，跟住死都死得唔安樂啊！呢度邊度嚟㗎？成個天堂咁嘅。喂，朗朗，喂，小儀，朗啊！哎呀，我上咗天堂啊嘛，點啊？我呢個田氏屋咧靚唔靚咁啊？靚啊靚啊！哎呀，唔玩住，同你講啲正經嘢先。我咧等咗你嚟揾我好耐㗎啦，我想話你知咧，你想同晶晶姐姐喺埋一齊，其實有辦法㗎。真係？咁有咩辦法啊？你想晶晶姐姐唔死，辦法只有一個，就係一命換一命。快1年啦，你知唔知啊？我成日都覺得你咧，好似陪住我咁噶。你嗰啲好笑樣啦，古靈精怪嘢啦，我成日諗翻起嘅。最衰啦，我冇你嗰啲通靈感應。如果唔係咧，我就可以知道你喺另一世界度開唔開心。哎呀，搞唔掂你寶貝女啊！我驚佢喊啊，俾翻你啦！哎呀，又喺度扭姑媽計啊！你睇下，佢就係我哋個 BB 啦。人人都話佢似你多啲喎，不過我就覺得佢似我多啲喎。而家有咗 BB 喺我身邊，我覺得好幸福、好開心啊！好似你陪住我咁樣。BB 啊，你第一次見爹哋啫喎，同爹哋 say hi 啊！ BB， 你咁開心嘅，係咪見到爹哋啊？爹哋係咪好開心咧？等我教個 BB 先啊！都講啦，食下咧。問事情怎會開始？又問事情怎會終止？千次計中計推理的冷靜，天天有新變遷發生天注定，時時及時總靠機警，歷尋事實未定，變局處境。